由郭偉康體育總會主辦忽必烈文化講座，忽視了的文化必須列出來。今日我哋請到我哋嘅客席教授鄧家就博士。鄧家就博士係香港史學會嘅總監，兼任大學講師，專治香港史、佛教及信俗文化、金石文獻等研究，致力向公眾推廣歷史教育。著有《香港華籍名人墓誌銘》、《港島篇》、《香港佛教史》、《百行義為先》、《東華義莊120週年史略》、《香港非物質文化遺產涼茶》、長洲朱建順祖族譜、香港地區部、18區文藝地圖、觀音山凌雲寺誌等書籍近30多種，曾榮獲第11屆香港書獎及第29屆香港印製大獎。近年積極推廣各類歷史及文化教育，建樹良多。我哋今次再次請到我哋嘅客席講師鄧家就博士，為我哋講解何誕與香港嘅民生嘅。多謝多謝各位康師傅邀請啦，繼續呢係同大家分享下呢個何誕與香港嘅社會民生啦。我知道呢之前呢都有其他嘅風俗專家啊，各位呢係好多師傅啊，都有嚟同大家係去即係分享啊咁所以喺嗰啲賀誕嗰啲儀式啊各樣呢嗰啲我小弟就唔識啦。亦都知道咧，佢哋分享都係非常清楚啦，咁又唔敢班門弄斧。既然郭師傅話咧，不如你就同我講下呢個叫做社會民生啊，何誕與社會民生咁樣，即係可以從另外一個角度咧去介紹下就話，其實喺我哋香港呢個特殊嘅社會裏邊咧，其實我哋曾經出現咗好多唔同嘅賀誕嘅方式。呢啲賀誕其實背後都反映住咧，真係社會民生喺唔同嘅年代呢度嘅人嘅生活嘅狀態。上一次我哋提過，我哋賀誕係同神靈嘅需求係有關嘅。信眾對神靈嘅需求越多越高嘅話，咁佢哋去做賀誕嘅嗰個嘅意欲同埋投入咧，亦都係越大嘅。因為我哋呢度係一個，尤其是喺1840年代之後咧，香港係一個商業嘅平台。嚟自世界各地嘅商人，亦都有來自中國大江南北裏邊嘅人嚟到呢度生活工作。因此咧，佢哋面對各種嘅問題嘅時候咧，喺冇辦法靠人力去解決嘅情況下咧，佢哋就需要仰賴神靈。所以唔好睇小呢啲神靈信仰。以前啲人成日覺得我哋拜神啊係一個迷信啊嘅行為啊，其實唔係咁簡單嘅。你要明白，你唔能夠用今日一個嗰個社會或者我哋個富裕嘅社會係去理解當時。點解要拜神啊？簡單嚟講就係當人力冇辦法處理到我哋嘅生活嘅問題同危機嘅時候，我哋就只能夠仰賴神靈。呢個唔係中國特有嘅嘢，係全世界有人嘅地方都係咁嘅，全世界都有民間信仰。而我今日所講嘅就係話，嚟緊我就會帶幾個例子俾大家睇。呢幾個例子咧都有啲代表性。咁第一有一啲係已經消失咗嘅，例如我哋今日要講嘅孔子誕。孔子誕當年其實喺香港係好有悠久嘅歷史。孔子當然我哋個個都知啦，萬世師表作為我哋中國人文化嘅一個好重要嘅精神象徵啦，一個領袖啦。甚至咧佢被譽為文宣王歷代嘅歷朝歷代咧，皇帝除咗祭天祭地之外，唯一一個會祭嘅人係嘛？就一個活生生嘅，你話唔係喎，有祭皇帝嘅喎。我哋會皇帝靈祭皇帝，係咪真係有皇帝？歷史學家到或者考古各方面，其實都話呢個係傳說，係嘛？我哋始終未有正式嘅一個喺物理上嘅驗證，但係可以肯定嘅呢一位仁兄叫做孔子喎。唔好忘記皇帝要去文廟度祭孔嘅喎。而且我哋每一個省市裏邊咧，最重要嘅城市係有學宮嘅喎，所謂孔廟啊。你諗下，歷朝歷代嘅皇帝都對同一個人
係有祭祀嘅，應該係佢啫，應該只有係佢啫，所以係好特殊嘅喎。就算民國乃至到新中國成立，其實仍然仲有孔門子弟嘅相關嘅一啲官方設定嘅身份俾佢嘅喎。民國嘅顯聖公，乃至到呢、孔廟嘅委員會，建國之後嘅孔廟委員會，其實佢哋孔氏嘅代表人物，仍然係有官方地位嘅喎。可想而知，孔夫子其實係我哋中華文化一個好重要嘅精神象徵。咁我哋要知道1840年代之後呢，其實我哋嘅當時有好多人就嚟咗香港生活，佢哋有絕大部分係個所謂咕喱，即係以呢個體力勞動係作為佢哋嘅一個工作。但係佢哋裏邊同時亦都有一班係商人，呢班商人呢，佢哋就喺上環嗰度呢係做生意。咁但係因為佢哋喺嗰個環境上呢，係感覺到係受呢個外國人嘅管治嘅，所以經常都講係彌漫西風。雖然香港係一個以西式管治嘅地方，但係佢係彌漫住呢係西洋嘅風氣。但係我哋呢度華人又佔多。咁喺當時嘅社會環境之下呢，第一就係其實當時嘅港英政府並冇對華人提供任何福利嘅，亦都冇理會佢哋。總言之，你哋唔犯事，冇罪惡，咁你哋就用你哋自己傳統嘅生活習慣去生活就得啦。我哋唔理你，我哋亦都冇能力理你。咁所以當時呢一啲嚟做生意嘅商人，其實佢哋喺邊度呢？就係上環啦。我哋今日講嘅所謂南北行啊。點解成日要講南北行呢？好多人誤解咗南北行呢係一間賣海味嘅鋪頭啊。其實唔係一間賣海味嘅鋪頭，而係講緊當時有一批中國嘅商人，佢哋賣嘅係南北貨。南北貨係有嚟自北方嘅呢啲各種嘅藥材啦，或者係我哋食用嘅米糧啦，或者係嗰啲叫做貴價嘅燕窩啊、參茸啊呢一類咁樣，嗰啲叫做北貨。南貨呢？早期嘅南貨其實係指我哋嶺南地區或者係雲南一帶地方裏邊嗰啲嘅藥材啊等等。早期所講嘅南北貨，其實就係指喺香港裏邊嗰啲專係買呢一啲大江南北貨品嘅商人，佢哋開嘅鋪頭就叫做南北行。所以到今日仍然有南北行呢個商會，就係意思就係聚集晒專係賣呢一啲貨品嗰啲人組成一個商會。所以南北行本身呢係一個行業嘅總稱，就唔係某一間嘅寶號。咁當時你知啦，佢哋喺呢度做生意，而且咧佢哋嗰啲係南北貨咧就靠水運嘅，冇火車嘅。咁運到嚟香港之後咧，就一定要靠嗰班所謂咕喱。你要靠一班咕喱嘅所謂苦力咧，就係用勞力咁樣咧，就將啲貨由個山由個船度搬上岸，或者由岸上面搬上船。好啦，個問題就開始發現啦，就係話我哋請咗好多嗰啲嘅即係人啊，呢啲咁嘅工人咧，佢哋原來個生活環境好差。咁會有病咧，病咗咧，佢哋冇能力睇醫生，因為佢哋嘅收入微弱。但係老實講，佢哋係主要係靠嗰個勞力喺日常。首先第一樣嘅就係會有損傷所以鐵打啦、刀傷啦、戒親啦，呢啲係最平常嘅。咁你知以前嗰啲嚟做苦力嘅邊有女士㗎？咁即係話嚟啲香港打工嘅就所謂嘅單身男子啦。咁於是單身男子，咁你都一聽到男子你都知啦，喺嗰陣時又冇衞生嘅觀念啦，又即係相對咧就粗鄙啲啦，整損咗由佢啦，係咪？男人梗係個個都有幾條疤痕㗎啦，有乜咁緊要咧？揾啲生草藥噏下佢，咁跟住止咗佢就得㗎啦。咁所以因為個衞生認識或者係疏於嗰個對自己嗰個疾病嘅防治咁所以好多時佢哋遇上病咧，好多時就好快咧就係病死嘅冇辦法。咁所以呢一啲嘅老闆你話佢一為神功二為弟子啦即係話第一見到啲工人成日都咁樣病咗，甚至咧醫唔到就死啦。
咁所以都好可憐㗎喎呢班人，佢哋都有憐憫之心喎。所以呢度講嘅第一個我哋講叫魚商文化，即係話呢班雖然係做生意嘅商人，喺古人嘅角度士農工商好似係社會最底嘅一層，但係佢哋亦都有一顆魚心。我哋雖然讀書唔多，但係唔係做官，唔係文化人，但係我哋有一顆就係話赤子之心人皆有之，惻隱之心人皆有之。我哋見到自己嗰啲華人兄弟，佢哋生活得差，我哋都想幫幫佢。尤其是我哋喺一個英治嘅社會，於是我哋更加有呢個強烈嘅對比。我哋見到傳教士係會嗰啲教會會去辦醫院、辦學校，咁我哋華人都可以做到嘅噃。咁我哋咪略盡綿力，就所謂開善堂。咁於是呢啲魚商就我有錢有能力嘅時候，我哋咪去照顧嗰啲低下嘅階層咯，咁樣。咁呢啲就叫做魚商。咁因此佢哋成立呢啲商會嘅時候呢，即係話號召我哋嗰啲商人嘅同道。我哋都似乎要喺個社會上，除咗賺錢呢，我哋都要照顧我哋呢一班嚟自五湖四海嘅華人兄弟。咁所以呢，佢哋喺個商會裏邊呢，就揾咗一個神靈嚟作為，或者一個古人作為佢哋嘅精神號召。於是佢哋就揀咗孔夫子。所以你估唔到就係話喺香港我哋拜孔夫子嗰個起源，以至於一路裏邊嘅發展，原來最重要嘅就係上環裏邊嘅一班商人，係由佢哋帶入嚟。佢意思就係想話俾人聽嗱，唔好成日話我哋係市儈商人啦，唔好成日話我哋冇文化，我哋都有儒家文化㗎。雖然我係做生意咋，但係我哋都有文化，我有錢唔係淨係自己賺㗎，我哋都會幫助弱小㗎。咁所以就喺商會裏邊咧，就帶動咗制衡。而家你見到呢張嘅相片咧，就係中藥商會裏邊到今日仲係掛緊喺度嘅一個嘅實例。佢哋到今日都有制孔嘅，同埋制農藥喎。好啦，咁另外咧就係話，呢班南北行嘅人咧，就當時咧最多嘅咧就係賣藥，到今日都係因為藥係我哋生活嘅必需品。咁你話米糧嗰啲固然係生活必需品，但係咧佢哋就即係同藥有啲唔同，因為藥係救命嘅。你話我冇米食，咁我食第二啲我都頂得住嘅，可以食住番薯先都唔會有問題。但係藥就唔同啦。咁所以咧呢班藥商咧，佢哋喺佢哋嘅商會喺南北行一個分會裏邊咧，就有一批係藥商。藥商係其中一個推動呢個孔子嗰個嘅孔子誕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群體。所以我話到今日仍然仲拜緊孔子嘅咧，其實主要就係南北行裏邊嘅藥商。好啦，又另外頭先我哋提到，因為呢度咧係英國人管治嘅地方，港英管治之下，咁當然係彌漫所謂西風啦。我哋要過聖誕節，係個耶穌誕啦。咁但係我哋華人就覺得我哋都有自己嘅文化㗎噃，係嘛？我哋都喺華人嘅社會裏邊，我哋呢度90%幾都係華人，我哋都應該要保存自己嘅文化。所以孔夫子亦都係我哋華人精神嘅領袖，所以亦都係透過咁咧嚟去號召翻我哋華人嘅精神價值。所以我經常都講嘅，你睇翻啲舊相，就算嗰啲我哋嗰啲華人有錢佬、紳士，佢哋本身平日着西裝都好啦，凡係同我哋華人文化有關嘅場合，港督嚟到着西裝都好咧，我哋都係刻意着翻長衫馬褂嘅。目的就係嚟展現我哋華人都有我哋優良嘅文化同傳統嘅。好啦，你睇下呢一張嘅新聞紙，呢度就講啦，佢話今日係農曆嘅8月27日，孔聖誕呢一日係，佢話港九嘅團體佢話就睇今日咧就會做呢一個祝孔者較多。祝孔者較多，即係話喺呢一日咧就有好多慶祝節目，各大社團咧跟分別舉行慶祝秩序，例如有呢啲會啦，你睇下孔聖會啦，佢有提咗幾個名嘅喎，孔聖會、孔聖堂、孔教學院、中華聖教總會呢4個咧係專門推動孔子信仰同埋孔子文化嘅一個4個主要機構，但係跟住佢就話啦，計有百貨行好益商會。香港米行商會、五金商業總會、
跟住仲有各地方嘅新會啊、潮聯啊、大成學校啊等等等等深融保壽行、印刷會、三水同鄉會、文咸西街理事會，哇幾多啊！咦，真係各行各業都會去拜孔嘅，點解啊？因為佢係我哋華人嘅精神代表尤其是每年12月同埋呢個3、4月嘅時候，復活節、聖誕咁呢啲日子，所謂彌漫歐風，所以你會發覺點解咁多會社會支持孔誕啊？個原因係因為佢係代表我哋華人咯。隔離都有喎，你睇下牛羊肉台休業喎，意思即係話孔夫子生日呢日，我哋賀佢生日，我哋嗰日咧休息一日，我哋唔開業啦哇喺呢個聖人出世嘅日子喎，我哋嗰日休業。咁你要明白，休息一日喺舊時嚟講咧，其實就冇咗一日人工㗎咯喎，唔同我哋今日喎，我哋包埋嘅，我哋翻月薪嘅話，你嗰17日假期係包咗嘅，冇㗎喎，你嗰日唔開工就嗰日冇，但係我哋都寧願唔開工。嘅原你可想而知喺嗰日咧，大家嗰個年代係對於孔夫子嗰個崇拜咧係一啲都唔簡單㗎。咁我哋咧就揾到本咁嘅書。而家咧好可惜啊，我哋真係唔係有好多遺留落嚟嘅相片啊、文獻啊，我哋只知道有咁可能喺嗰個即係影出嚟就未必好大啦，即係啲字因為細啦。咁呢部咧就你睇藍色呢本先，其實就係一本書仔。呢本書咧叫《香港照會聯珠》，意思咧就係話咧，當時上環咧就每年喺孔夫子誕期嘅時候咧，佢生日嘅時候咧，原來係會搞照會嘅，即係請人翻嚟念經。咁即係一啲叫做祭照啦，即係等於今日話天后誕洪聖誕咁如果有啲誕嘅時候咧，我哋請人做台戲咁我哋咪要搭棚咯。咁原來以前係有嘅咁就喺邊度咧？主要就喺文咸西街、文咸東街同文咸西街。咁而家條街都喺度啦。如果你行入去，你都會發覺係喎，好多嗰啲賣參茸海味嘅鋪頭喺度。咁當時咧嗰幾條街咧就全部都係聚集呢一啲嘅鋪頭。咁佢哋咧就每年咧孔誕嘅時候咧就會搭棚打醮。咁你一聽個名你就知啦，即係話好隆重啦。咁我哋頭先講過喎，呢度嘅人其實好多係嗰啲有兩批人啫嘛，一係就係老闆，一係就係班咕喱，係嘛？咁無論對老闆定對咕喱嚟講咧，拜孔子都係好重要㗎，就係佢保佑我哋㗎喎。咁所以咧，佢哋就每一個壇或一個壇場你搭咗棚要做法事請啲和尚道士嚟念經，咁就好多個壇嘅。佢每一個壇咧都掛咗個對聯喺度。於是咧就有個人咧，呢位叫做劉鑑慈咧，佢就將每年佢參加呢一個誕會裏邊見到嘅對聯就抄咗落嚟，就抄咗10幾20年。咁於是咧就結集咗呢一本細本嘅書仔。然之後咧打開裏邊睇咧，咁我就將裏邊咧揀咗其中呢一版，就中間白色嗰度啦，就丁字年孔子誕，南北行街公所門口沙燈籠。意思即係嗰個壇就以邊度咧？就係以南北行嗰個當時有一個標定，有個建築物，南北行而家都有嘅，就喺個門口嗰度就係個壇嘅即係最重要嘅位置。咁就列咗嗰個對聯喺度。咁呢度啲全部都係講緊咧即係讚頌緊孔夫子嘅譬如呢度講孔子降生2400餘年，律修慶典。咁另外一個咧下聯就係同人恭祝在8月黏7日共樂書成。好清楚講俾你聽，今日8月27就係呢個誕就係為咗孔夫子嘅。後面仲有好多㗎。跟住譬如你見到戊辰年啦，戊辰年，戊辰年咧就應該係1928年。呢啲即係話咧，由咧係清朝末年一路去到20年代咧，喺上環咧仍然係有呢一個打醮。呢度呢個打醮咧，佢特別講嘅，佢話咧孔聖誕歷年各街醮聯入
多傳種，人多傳種，咁啊佢話作祟咧就上年係咁樣，咁於是就將呢一個意思即係話去到20幾年咧仍然都有，咁啊尾嗰兩句咧直頭係咧係非常之讚頌，呢句好緊要嘅。點解我特別要抽呢一段出嚟咧？係有原因嘅。佢話大地足下令，萬姓聯歡，尊嚴豈有唔尊姓啊？咁啊下邊佢括弧咗一句好重要嘅，佢話日前大學院廢，咩意思呢？原來當時喺中國大陸，因為新文化嘅興起，認為咧傳統儒家思想咧係落後，係我哋中國咧落後唔能夠咧係強大嘅原因。咁所以咧喺當時國內咧就係廢孔。所以呢一個對聯點解咁重要咧？佢特別標明啊，我哋點解喺香港咁重視要拜孔夫子？尤其是因為而家大陸地區廢孔，香港就成為最後有孔教、孔子祭祀嘅地方。所以我哋呢一個詔係相當重要，佢係想透過呢個對聯話俾人聽，係相當重要。所以下聯就話，佢話普天崇字典。千州鼎盛，廢孔將來會廢人，係嘛？盡廢人，意思即係話，你如果今日大陸廢咗孔子信仰，其實即係將來冇中國人呢回事㗎啦。你睇到佢哋好有遠見，亦都睇到即係話當時喺香港孔子嘅信仰係相當重要嘅，唔單止當佢係神咁拜，根本就係我哋成個中華文化乃至係中國人嗰個根嘅個核心所在。所以孔夫子喺香港嗰個信仰咧，其實好長。好啦，嗱呢張就真係難得啦，各位，因為俾我揾到一張咁嘅海報。呢張海報你見唔見到？嗱，先講呢張海報先。呢張海報嘅緊要就係咩？原來呢張相搭晒棚咧，吊咗好多燈啊，好多橫嗰啲所謂長虹啊，同埋咧有一個咧，其實呢個係一個紮作嚟嘅。上邊呢個咧就係將嗰啲神靈啊，即係話賀誕嗰啲嘅箱咧，而家後來仲可以通電啊，即係公仔會喐嘅。我細個嘅時候咧，呢個箱咧係個公仔會喐嘅。咁啊，當然呢個年代就未有，但係意思就係佢會將即係好似我哋嗰啲神龕咧，佢會有啲雕刻嘅。嗰啲雕刻其實係一個故事，係愛嚟賀嗰啲神靈啊等等。咁原來咧呢條文咸街咧，佢就搭咗好多個呢一啲咁樣。點解要搭啊？因為而家賀誕。所以佢就用竹棚咧，就搭起咗一個防雨嘅架，喺上面有塊布遮住，下邊就有呢啲紮作嘅嘢，其實就賀嗰個孔子誕。咁呢張相係好經典啊，因為咧而家我哋揾得到同呢個誕期有關嘅相片咧係相當少。咁所以咧喺隔離嗰份報紙咧亦都有特別講啦，即係話今年為孔聖誕辰事。前學商佢話各界咧喺南北行咧已進掛咗啦，呢度寫咗話南北行已蓋搭花門樓兩座，門樓兩座就咩？就喺條街嘅前同後就有兩座嘢，咁然之後成條街咧就係咁樣一路咁就佈置。咁當人行入去嘅時候咧，你見到個花牌行入去你就知啊，呢度就係而家打醮嗰個地方啦。一路行入去張燈結彩，你諗下。我哋今日打個醮，搭過一間屋仔，其實咧都嗰個價值都不菲啦嚇，嗰個人工啊，各樣嘢嘅資金都唔少啦。咁啊，搭多兩個花牌落去又貴啲啦。你諗下，而家佢成條街咁做，可想而知，即係當時咧喺香港嚟講係一件相當盛大嘅嚇。雖然話各自都有拜，咁但係各有各嘅拜法唔一樣。至少喺上環呢個地方咧係一個相當隆重㗎。咁啊學校籌備啦，咁啊後來咧就因為香港政府咧都建議就係將呢啲咧喺公眾場地咧，嗰陣時就冇話有公園咁租俾你嘅，咁所以因為話你下下都封咗一條街咁去做咧，同埋咧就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消防問題，因為以前嗰個防火意識比較薄弱，咁即係話如果個個都走去拜咧，揸住支香就點蠟燭咧，係好容易燒着咧，咁啊成條街就好危險。
咁所以好多原因之下咧，政府都開始建議就話呢啲咁大型嘅祭照咧都唔適宜喺個街嗰度公開咁樣做。咁所以咧尤其是喺二戰之後咧，打完仗翻嚟咧，咁好多咧而家嗰個模式咧都將佢改咗做咧就係一個簡單嘅祭孔模式，好似呢一張嘅報紙咧嚟講啦，我哋學校喺孔聖誕嗰日咧，佢就話就會定喺亞北樂道嘅精武會大禮堂，就喺度進行呢個嘅慶賀。咁啊包括咗咧就會有一啲表演話劇啦、功夫表演啦，咁呢啲當然係個賀誕裏邊附帶嘅嘢啦。咁另外呢一張報紙咧就講得好清楚啦。佢就話咧你睇由我哋咁樣去搭一個棚請孔夫子嘅像喺度，然之後去拜神，用咁嘅形式嘅祭照，慢慢就改成咧傳統嘅所謂春秋祭嘅模式。你睇下嗰句説話啦，佢話獻花儀式完畢，隨即舉行三獻古禮。三獻古禮其實就係我哋古代留落嚟咧，係一啲好隆重嘅祭祀嘅時候。佢有一個嘅儀式，就請個主祭人咧，就係獻香啦、獻寶白啦、獻同埋念誦呢一個祝詞啦，就採用一個比較簡單嘅形式，將祭品放咗喺個台度，咁就透過獻香、獻果、獻花、獻寶白，同埋咧念誦祭文一個相對簡單嘅儀式咧，就去做。所以今日咧，譬如我哋去東南亞、台灣去睇仲有啲所謂祭孔儀式咧。其實就係用呢個儀式即係唔會話又燒好多嘢或者要做好多嘢嘅但係就會着晒長衫馬褂，有個主祭人出嚟代表大家咧喺度獻香，跟住獻果、獻石，跟住咧就係念祭文等等嘅，就會做呢一啲。咁所以呢度就寫啦，就有邊個喺度祭祀啦咁主要咧成個儀式咧就係佢有名嘅。有通讚啦，有培祭啦，呢啲名稱啦，咁然之後咧就讀足大成中學嘅學生咧就擔任就念誦嗰個祭文啦。各執事長着長衫馬褂，古色古香，肅穆莊嚴，典禮隆重，祝聖禮筆由大會主席致辭，跟住就有表演等等各樣。即係話你睇到佢由傳統嗰個拜神。請班人念經嘅儀式就改成純粹傳統嘅一個簡單祭祀。呢個祭祀之後就加入咗我哋現代嘅致辭同埋咧表演，都係祭孔，只不過祭孔嘅形式就由純粹嘅宗教民間祭祀就變成一個傳統禮祭式嘅祭祀，都係祭祀，不過方式咧就好唔同啦。咁大致上咧，去到70年代開始咧，咁因為咧即係個社會環境唔同咗啦，經濟起飛各樣嘅元素啦，咁所以咧孔誕嘅呢一個嘅祭祀咧，其實亦都係減少緊，甚至近乎消失。咁所以咧而家有嘅孔誕咧，其實咧有嘅，我哋每年都會有孔誕嘅，主要就係啲商會，咁佢哋就係閉門形式，即係話如果你唔係藥商，唔係南北行嘅會員咧，你唔知道嗰日要祭孔嘅，係僅此而已。但係其實今日都仲係有呢啲嘢嘅，咁今日時間關係啦，咁我哋好簡單就同大家咧分享到呢一度啦，咁多謝大家。好，我哋再次多謝我哋嘅客席講師鄧家就博士。今日嘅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啦，大家記得 CLS 同埋撳嗰個叮叮鐘啦，下一集再見，拜拜。